上一條片就講咗點樣為之最好坐直，同埋點樣放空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無論打坐又好，所謂冥想又好，禪修又好，或者叫做練氣功都好啦。咁你其實由古印度到依家咧，都係叫你脊椎保持垂直，頭頂升起，係啦。咁啊，盤骨到頭頂都係成一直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記住，就唔好突個頭出去。咁除咗影響個頸椎，會用到個嘴巴呼吸之外咧，或者咬實個牙咧，我哋唔好咁樣之後咧，仲有一樣嘢大家都冇聽過嘅咧，就係如果我哋係保持咁樣嘅狀態咧，無論你俾人鬧緊啦、詛咒緊啦、話緊啦，或者人哋想攻擊你啦，或者所謂有妖魔鬼怪有呢樣嗰樣啦，想攻擊你咧，都會變到好易啦。如果你係呢個狀態，或者呢個狀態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哋呢個狀態底下咧，你個牙咧記住就唔好咬實，條脷咧要放空，因為可以貼住下顎，脷尖咧勾翻上去頂上顎。咁你如果勾唔到頂上顎，或者唔想頂上顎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唔好咬實排牙，條脷要放空，係啦，唔好咬實排牙，合埋嘴唇，條脷放空，因為可以壓低少少，咁你都會冇咁，你都會易啲駁通大地或者天空嘅能量，或者練氣功嘅能量，咁同埋會冇咁容易俾人詛咒啊、攻擊啊、話到你啊、影響到你啊、妖魔鬼怪襲擊到你啊，呢樣嗰樣咯，係啦，咁咧最緊要就唔好又咁樣的起咗橫膈膜，的起咗腰，曲住腰嚟坐，咁都係打開晒你自己，引人攻擊㗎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要獲得能量或者打坐或者唔想俾人攻擊咧，最緊要就係耳仔、膊頭、盤骨係一直線嘅，係啦，唔好圓肩，係啦，咁樣成座山座喺度咧，你無論玄學氣功都好，都係叫你咁樣坐啦。咁其實打坐咧就唔一定要盤腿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最緊要就係咁樣坐直，唔好升起，唔好得起，唔好向前，亦都唔好挨後，係啦。咁樣咧你想點坐都得啦。其實無論打坐嘅姿勢咧，一係就咁樣，一係就咁樣，係啦。一係咧就拉長埋個肚，放鬆個橫膈膜，係啦。最多都係咁樣嘅啫。咁咧你係自然會有能量同埋易啲集中㗎啦。我哋只需要屁股向下坐，頭頂向上升，腳好似個樹根咁抓住個地下，係啦，唔好烏龜頸，放鬆條脷，係啦，咁你就會自然有呼吸到，咁你就唔會俾嘢入侵到㗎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最初步嘅打坐或者保護自己或者獲得能量嘅方法啦。我哋首先就要識放空。